嘿，hello，又係我 Jackie，今日拍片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啱啱咧就喺越秀嗰邊咧就搭嗰個1號嘅旅遊專線巴士咧，咁嚟到呢個麓湖公園嘅巴士站落車。咁我準備咧就去麓湖公園嗰度嘅叫鹿鳴酒家嘅，陣間你應該見到啦，去嘆個早茶先，係啦。咁而家咧就啱啱落咗車啦，咁落咗車行入嚟呢，就見到，喂，原來呢度好熱鬧喎！朝頭早上，咁我陣間會大家會睇下俾大家睇下有幾熱鬧啦，係啦。等陣會喺而家望到呢度呢，就係鹿鳴酒家啦，就喺個湖邊嗰度。咁我喺嗰度呢，就會飲茶啦，係啦。嗱，我而家咧就行落咗少少，靠近個湖邊，就俾大家睇下個風景。嗱，咁到今日都幾熱嘅，其實係啦。咁但有少少風啊，涼風啊，微風。嗱，咁呢度就係鹿鳴酒家啦，係啦。咁等陣咧，我呢度行入去啦。咁入邊咧都幾多嘢睇㗎。走进完整的机场，覆盖遍外世界，似乎多样美丽光芒，美满众生大型演唱會，嗱，呢度有則音樂演奏，呢位叔叔喺度開緊演唱會啦，個人演唱會嚇，厲害！呢邊就係運動場嚟嘅，原來係啦。見到大型樂隊，這是老年大學公教係樂隊表演啊！這樣子哈，預備，1、2、3。開始啦，演奏啦！哇，有二胡啦，有簫啦，係啦，好多樂器啊！哇，原來呢度真係呢個公園係好多娛樂表演。有歌唱嘅，唔係真係音樂啊！啲老師咧，都帶住啲小朋友啦，嚟呢度旅行啦。好熱鬧啊！呢度唔講得笑啦，大樂隊都有。